好啦，去到第9條咯喎。第9條咧就叫你啦，用翻條恒等式啦。咁就計52乘以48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睇到咧，其實咧52同48咧都係50之間嘅，係啦。即係以前嘅年代咧，冇計數機點樣可以好快速咁計咧？就係話俾你聽，原來52係50加2喎。咁48咧就係50減2喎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再用條恒等式啦，係咪？因為跟住啦，你就會做到係前面嗰個嘅二次減後面嗰個二次。好啦，咁50乘50即係5乘5 25，跟住兩個零，係咪2500？再減翻4，你就會做到係2496㗎啦。嗱，呢條雖然我哋就好基本上唔會考呢款嘅，但係咧咁就都係一個叫頭腦嘅鍛鍊啦，係咪？即係你話難，其實就我又覺得唔係好難嘅，係咪？